咧，老實講冇乜戲。咁啊，又唔想唱歌住啦。咁啊，我咧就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我冇見佢好耐啊，咁我想揾佢上嚟同我傾下偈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有好多心事想喺當中嚟表達啊！咁呢位就係名導演劉鎮偉先生，有請。係 ，hello， 係，多謝。係，修哥你好，溫哥華嘅觀眾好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佢對我客氣咧就係呢一次嘅啫，修哥你，其他咧唔係咁樣對我客氣，一路都對你好客氣嘅。嗱，呢位導演咧佢有一套好嘢，點樣好嘢法咧？佢拍咗10幾20套片咧套套都賺錢嘅。咁啊有好多人蝕本嘅佢係套套都賺錢嘅。咁啊，佢初做導演嘅時候咧，就揾我拍戲啦第一部叫做《猛鬼差館》咧就係呢位仁兄㗎啦真係。咁啊，猛鬼差館、猛鬼大廈、猛鬼乜猛鬼乜，佢都即係揾我嘅，所以我心裏邊咧就好多謝佢，但係我從來冇講過出聲。今日適逢其會，我喺咁多人面前咧係多謝你㗎，即係多謝修哥。佢啲先頭講話有心事要當面講，我幾驚就話佢愛上我。係啊，我真係愛上你。仲有一樣更加要多謝嘅咧，就係我收咗5個契仔契女，其中咧就係張學友、陳輝豪、劉南光、林憶蓮同埋劉美君呢5個契仔契女咧就係因為佢拍戲請呢5位，所以咧就契咗我。所以咧，我每次咧一見到啲契仔契女咧，我就諗起佢啦。你唔係我契仔契女即係我都係睇你戲大嘅。咁真係好多謝你冇咁講，但係呢個5個契仔契女，我真係睇住阿修哥點樣同佢哋一齊玩，一齊即係令到佢哋好愛上呢個年青人。因為我有一晚喺度拍緊戲嘅時候咧，我竟然見到一個胡楓帶住5個歌星咧喺個草地嗰度玩咩咧？嗨草喎佢話，呢個就係胡楓。其實點樣嗨草法咧？咁因為喺個草地嗰度咧，咁我喺度係唔係而家溫哥華合法化㗎啦，修哥合法化啦，嗨草合法嘅啦。咁所以咧我咧就今日咧當眾多謝呢位劉先生就係咁解啦。我多謝你真修哥，你 fit 好多喎，近排唔夠你 fit。你講你講你上嚟緊你講啫嘛。我想講嘅就係話咧，你先嚟入去換衫喎，見到你話，我望嚟望去又好似差唔多咁樣，係咪淨係換底衫褲啫？喂，對鞋都換咗我唔記得綁鞋帶啫嘛，綁住出嚟真係我咧就對佢都有啲貢獻㗎，因為佢當時咧就180幾磅，我就勸佢，我話你行路啦，行路一定係好健康咁結果咧佢咧就跟咗我行路咁一路行到而家150幾磅，咁你話係咪好 fit 咧？係嘛？多謝修哥，呢個係阿修哥令到我可以減磅啊！我除咗呢樣嘢，你多謝修哥之外咧，修哥仲係一個喺電影圈嚟講咧係一個先知嚟嘅，因為好早之前我拍《猛鬼差館》咧，佢已經同我講 Jeff 拍特技片啦。咁嗰時香港未流行特技片嘅，跟住到我拍完《賭聖》之後咧，佢同我講佢特技片一定要係災難片，有晚佢同我食飯，你記唔記得？我拍災難片。咁點知原來前年中國嘅有個導演叫馮小剛，就真係拍咗個特技災難片，叫做咧唐山大地震，7億幾
都全中國係 number one 嘅。咁所以我哋覺得修哥咧係先知嚟嘅。咁啊老老實實下一期649係幾多 number？ 點樣啊？649呢度嗱，因為當眾話晒俾大家聽，你係先知嚟㗎嘛，咁大家個個肥面咯。老實講，如果我知道649，我自己買啦啫。好多謝你，好多謝我呢位即係了咗我心事啊！即係喺我我識咗佢20幾年起碼啦，30年啦，30年啊，30年啊，差唔多啊！即係我多謝佢嘅心咧，一直擺咗喺度啊！又送俾我嘅。送花俾你個親戚係嘛？係，好嘅。thank you。好，交翻個台你繼續唱歌啦。梗係啦，我驚你企喺度唔落去啊！係，好嘅，好，thank you，小心。